都仲喺度，即係有啲毛病仲犯緊嘅喎，有冇啊？有冇見到啲入邊嗰啲聚會時唔記得咗彈歌，你快啲快啲，你而家揀歌啊嗰啲咁樣咧嚇，或者係有啲咩咧？有啲就係啦，即係唱咗第一隻歌好預備好，大家嘅心情可以再落啦。但係咧，咁佢可能喺中間有個禱告啊，或者咧有啲介紹下一隻歌啊，介紹咗3分鐘啊咁樣，咁啊介紹到嗰個大家嘅氣氛咧回落翻，仲比起頭先未開始嘅時候仲下沉嘅咁樣，跟住重新再唱過。有時可能啲嘢我哋都會即係不自覺咁樣咧會出翻嚟，咁所以咧其實呢張嘢咧留低係好嘅，特別如果係一啲即係初啱開始大敬拜嘅，你又俾一張佢，咁你會冇咁容易漏咯。有時候你冇話俾佢聽，佢又唔知做咗嘅時候你先提佢咧，佢又覺得好似即係第一次去帶嘅時候就覺得有困難，好似即係有啲阻礙咁樣。咁啊啲嘢提醒嘅，第一揀新歌頭先講話咩揀一啲新歌，咁可以嘅，不過你要小心即係揀嗰啲新歌咧嘅內容咯，因為出邊而家好多好流行嘅詩歌咧係啲咩嘅詩歌咧係好講自己感受嘅歌嚟。即係好體貼自己感受，唔係已經係神為中心，係自己嘅感受為中心嘅。咁但係呢啲咧就好容易，其實我哋就最係中意揀嗰啲，因為好有共鳴感咧，揀佢唱落嘅時候咧，覺得好舒懷嘅，明白？咁但係其實唔係敬拜緊神咯，咁所以我哋做組長做領袖又要小心去留意嗰啲歌咧係其實裏面嘅內容係咩咧，唔好淨係覺得個感受好就夠咯咁樣。同埋仲有一樣嘢提醒啫，就係頭先講咧阿威明講俾我聽，有好多嘢可以引入嘅，咩跳舞啊，即係鼓勵嘅見證啊，好多好多即係嘅嘢啊。咁其實咧呢個係重要㗎，因為敬拜係咩嚟嘅咧？敬拜其實係啦，讚美神咧，但係除咗讚美神之外咧，其實敬拜係一個好嘅教育嚟嘅。即係其實你好想喺個組裏面推動啲咩咧？你就唱多啲嗰啲嘅詩歌，其實係好嘅，因為譬如你嗰組啲弟兄姊妹其實係冇咁活潑嘅話，咁你就唱多啲活潑嘅詩歌，係幫助到佢哋可以帶動到咁樣。因為唱詩歌係個人咧好心開㗎，係容易被感染㗎。如果你淨係講俾佢聽，活潑啲啦，活潑啲未必有影響。但係唱多啲係輕快啊、活潑啲嘅歌咧，或者佢個關係好似都係有層障礙，未好團結嘅話，唱一啲咧多啲係我哋嘅詩歌裏面講緊弟兄姊妹之間嘅關係啊，咩來讓我與你一起見證千個夢想，一生去實現咁嗰啲咁樣咧，就變咗可以帶動咗嗰個小組嘅氣氛啦。咁所以係個教育嚟嘅，咁啊呢個係嘅。好，就請第二個客席講完啦，好。敬拜者，我哋就係首先係提醒自己啦，唔係在乎一啲技巧啊，因為我哋唔係個個可以好似阿添咁有一個喺音樂領域咁廣泛一個認知咁樣嚇。咁但係其實我諗神係好想即係我哋將個心去俾佢啦嚇。咁就唔係話淨係我哋有技巧要點樣去討我哋天上面爸爸嗰個嘅歡喜咁樣嚇。咁啊同埋我哋睇翻啲大嘢篇嗰度啦嚇，咁就我諗我哋作為敬拜者係我哋都要清下自己裏面啲垃圾嚇，因為我哋去作為一個前線嘅領袖去喺嗰次嘅聚會裏面作帶領嘅時候，咁我哋自己好在乎我哋自己同點樣去帶住我哋一班組員入去到個至聖所裏面啊，好想神喺嗰下去觸摸一啲係有需要我哋唔知嘅，但係神佢自己會做嘢啊！我哋只係將組員去帶到去神嘅寶座前面啊咁樣。咁首先我哋自己清理咗自己心裏邊嘅垃圾啦，咁樣就一路去預備。譬如我聽日有敬拜，有小組嘅咁其實自己做組長或者一啲去帶領嘅，咁都希望就係喺個心係掛住個組長，掛住個組咯嚇。咁當要有敬拜嘅時候，咁自己就係都為咗啲組員啦，因為佢都等於好似你啲女咁樣，係你嘅女兒，係你屬靈嘅女兒，為佢哋去祈禱啦，讓神響敬拜嘅裏面，響嗰個嘅聚會裏面咧，去親自嘅將佢哋每一個心都得到嘅，讓神得到每一個嘅心咁樣。咁同埋都提醒我哋嘅敬拜讚美咧，其實係一個我哋打仗最緊要嘅一個咯，係而家最新型嘅武器係咩話？
當敬拜讚美嘅時候咧，咁神就會臨在啦。咁神臨在嘅時候咧，黑暗面咧都要去退去啦，係咪啊？咁即係人嚟到神嘅寶座前嘅時候，咁我哋知道讚美同敬拜咧係最勁嘅武器嚟嘅。我諗勁過而家唔知嗰啲咩核彈啊、迫擊炮啊，唔知俾人跑咁樣係。咁好啦，咁我哋講翻第一樣嘅工具咧。咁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咧？好似第一組都有冇留意到咧？我哋小組裏邊有啲大型啲嘅歌詞啦，咁樣嚇。咁我諗即係喺小組敬拜好緊要個工具啦。咁如果每一個人都揸住一啲可能唔知邊張打邊張啊，或者譬如同一次嘅敬拜裏邊，我哋會有3隻歌嘅。咁但係其實可能歌與歌之間嗰啲歌詞咧，每個人要拿住3、4張。咁你唱嘅時候，咁其實會有啲頻臨咯，即係知唔知咩叫頻臨嘅？即係唱完呢隻，可能唔知下一隻係邊度揭嚟揭去咁好阻到自己嗰個投入嗰個嘅氣氛啊、情緒啊咁。咁我自己就我好中意寫詞嘅咁樣，咁我自己就會響我自己個小組咧，我好想我自己每一個組員可以好自由咁樣去敬拜。咁同埋我哋啲成熟啲嘅媽咪咧，其實我哋要啲大型啲嘅字啦，咁樣方便啦，係咪啊？咁我哋會寫一啲大少少嘅，咁就貼咗響一啲當眼嘅地方，咁就鼓勵每一個人咧，其實去敬拜讚美就好自由咁啦，你拍掌啦，或者你去跳舞又好，舉手又好，係好自由嘅，唔使好似要拎住一啲嘢，又驚佢跌咗，又驚佢飛咗咁。咁我哋會預備一啲咁樣係方便每一個組員好清楚歌詞嘅去幫佢去投入個敬拜咁樣咁另外第二個動作有啲傳起。好，第二動作咧，咁就係話我諗我哋好多都試過敬拜啦，咁我哋會有好多動作喺聖經教導啦，我哋會拍掌啦、跳舞啦，係咪啊？咁甚至乎會有啲咩屈膝啊上次我記得好似喺阿明嗰邊去敬拜有一隻歌，我好突破嘅就係因為我自己比較內向嘅，有啲動作咧，其實我係唔中意咁誇張嘅，即係好似舉手都可能好似當初阿慧英咁樣同個仔 say bye bye 咁樣我唔靠佢又唔高因為自己個自信冇乜啦，價值冇乜啦，咁所以就好容易睇唔到我。咁但係喺一啲嘅歌裏邊咧，一啲動作真係可以釋放到自己嘅。咁嗰隻係咩歌咧？咁阿榮第日帶我哋跳啦嚇，就係嗰隻有你與我一起，係啦。咁嗰隻歌咧就係阿巨星教我哋唱咁阿蘭都好熟㗎啦應該。咁佢最尾有個動作咧係咩咧？咁樣就係係每一步咁就係綻放光彩咁就係啊。咁我當時咧豁出去啦，因為成個嘅氣氛就係咁樣，咁樣啲動作好似有少少詠春又唔係好似詠春咁樣，但係就原來有啲動作係幫自己打破一啲嘅框框，係啦，咁咧下一次我可以試下，因為原來當自己踏出嗰一步，原來有啲動作我唔覺得佢有咁大威力嘅喎，原來自己咁好似古縮啊，好驚啊，但係神俾自己咧釋放翻有一個好活潑嘅敬拜咁樣，一個咁樣嘅動作，從此之後你哋呢就變咗啦，好勁啊！我而家就好回味嗰隻歌，即係原來神就好想我哋每一個人就係咁樣去投入敬拜啦，下次我哋可以試下嘅咁樣。但我唔驚，慢慢來，咁激動，做我自己咯咁樣，咁我諗每一個動作咧，當我哋習慣咗去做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覺得好自然咯，食飯夾餸咁樣咯，係咪啊？唔會等人夾俾你㗎嘛，等人夾俾你嗰啲係寵壞咗啦，咁所以我哋都試下突破下有啲動作，其實係釋放自己嘅咁樣，亦都可以俾佢成為一個習慣。原來喺組裏邊嘅敬拜係咁勁、咁有能力嘅，仲要勁過日 sell 都有，係咪？好，跟住第三，專注。今日咧，我自己嘅小組咧，就我自己去開門市咁樣講咧，我話下次開小組嘅時候咧，咁我哋要集中啦。咁我下次擺個籮喺度，唔係擺個籃喺度，咁我就要個個收晒電話佢，收晒電話佢咁樣。咁點解咧？就係唔想好似傾下敬拜或者讚下地嘅時候，你哋走去聽電話咁樣。咁真係提醒自己啦，你同最愛嘅嗰位喺埋一齊嘅時候，你都唔使打斷個氣氛係啦，咁都集中啲係即係一連串嘅，去將自己最好嘅去敬拜俾神，係流暢嘅，唔好好似一陣有咩電話去
有冇邊個去敬拜裏面好難投入㗎？我哋自己做領袖啦，因為全部都係領袖啦咁樣。問下會唔會我哋自己係好難投入嘅，又或者係好極端嘅，我又太過投入嘅一路好享受咁樣，但係我又唔知我啲組員原來有啲又有5個組員有3個去咗廁所有2個去咗聽電話咁我哋覺得自己好投入咁樣，咁啊做完啦，睇完啦，咁啊排晒位咁樣，咁擘大隻眼見到個排晒位咁樣，咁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咧？咁可能有。咁我諗投入係好嘅，咁但係我哋做帶領者咧，我哋都要留意下個氣氛啦，其他嘅組員啦，會唔會佢嗰個星期裏邊佢有啲咩嘅經歷咧，以至到喺佢個敬拜裏邊，我哋要敏感到神，佢俾我哋知道佢發生咗啲咩事咧？會唔會一路敬拜嘅時候，好似隻木雞咁樣咧，即係忙到好似隻木雞咁樣都唔識敬拜？咁其實我哋要留意下咯，留意下每一個嘅敬拜嘅人佢自己嗰個嘅表現個表達即係我哋都好想，我哋作為一個帶領敬拜嘅，就係全部人去到至聖所，唔好留咩堂，每個人都喺嗰次同神相遇到嘅咁就最正㗎啦，係咪？好，跟住禱告啦。咁禱告敬拜嘅時候，咁我哋都會好習慣，我哋自己又自己揀歌嗰個我發覺就我哋自己揀歌嗰個，因為自己有個感受啦，咁好容易唱完咧就會回應嗰隻歌啦，咁但係有時回應就會長咗啦，咁同埋都想鼓勵就係鼓勵其他人開聲咯，自己少少一個嘅祈禱帶出嚟嘅時候，咁就帶有鼓勵性嘅。帶有鼓勵性嘅，咁樣就係都鼓勵其他人向住神呢個焦點去祈禱，去讚美佢，唔好淨係得你一個人讚係咪啊？咁因為神嘅讚美應該係配得每一個人去讚㗎嘛。咁鼓勵下每一個都開口嘅時候咧，佢唔會瞌眼瞓咯，唔會打晒喊路咁唔會咁多烏蠅飛嚟飛去咁樣，咁其實係好好嘅咁就亦都俾聖靈去做嘢俾聖靈去感動，去親自嘅去觸摸每一個人。佢自己親自祈禱咧係唔同嘅咁另外係6日宣告啦，宣告咧我諗都要學習我哋都要運用我哋神俾我哋嘅信心啦，我哋適當咁樣去宣告原來神係想我哋點樣神想我哋生命裏邊咧點樣將佢主權交俾佢啦，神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佢有咩嘅旨意我哋係要點樣去配合咁有呢個宣告，甚至乎係醫治啦、釋放啦咁樣。咁我哋喺讚美嘅裏邊，其實我哋敏感到聖靈嘅時候，我哋可以真係用信心去講出嚟咁係可以建立到組員，亦都可以去仲更加最大就係話都鼓勵組員啦，佢自己有個感動嘅時候，都同樣去宣告，原來神喺當中我哋唔需要嘅，因為咧神嘅靈喺當中我哋將我哋自己嘅需要或者將讚美交俾佢嘅時候，我哋會睇到神係即係做緊啲不可能嘅事咯係我哋做唔到㗎咁樣咁亦都俾組員咧再次肯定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咧佢係有主權嘅佢係有絕對嘅主權嘅咁樣。好，第七點啦，都敏感